我哋嘅一個叫做電影嘅小會，唔好講咁多啦，不如我哋呢個係完全係個天然創作嘅，有演員喺度，可以行開始啦先好嘛？好，歡迎大家好。有需要。嘅愛人啊、朋友啊、仔女啊咁樣，所以都有啲嘢講出嚟嘅。咁啊，希望大家睇到佢哋之外咧，真係聖雅，好唔好啊？多謝啦！嘅，獎勵你講完先啊，食啊！我呢個又係啦，其實我咧同阿講咧第一次，中學我喺先同學嘅嘢，好難得去忍嘅。首先咧，要好多謝阿威廉導演咁容忍我啊！佢唔係忍，佢容忍我，因為我知道我啲脾氣又大啊又麻煩啊即係同阿木姐一齊嘅時候咧，好多刀光劍影啊，好多火花啊嗰啲嘢啊。不過咧整體嚟講咧係開心嘅，大家合作嚟。呢次係我叫第一次。唔係，佢今日係第一次喎，做主角嘅第一次，因為呢世仔未試過咧，可以話做套戲嘅主角。通常我都係做啲配角、閒角啊，嗰啲嘢，主角好少。都上鏡哇！喂，我今日冇派片嘅喎，我叫人哋即係講呢啲做會嘅喎。所以不過好開心啊！我喺呢度咧，真係要好多謝威廉導演邀請我嚟睇呢套戲。同埋咧，呢套戲咧，我亦都同阿木仔有相同嘅感覺，就係話係帶俾我哋大家咧一啲好深刻嘅想法咧，就話因為我哋啲年紀都唔少㗎啦，咁其實咧就係話好多人都會認為你哋應該會諗下。冇乜幾多個將來嘅事啦，其實唔係嘅，我哋仲有好多個將來喺度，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永遠唔知道上天有啲乜嘢安排俾我哋，所以我好認同一句説話就係我哋要珍惜目前我哋將今日可以做嘅嘢盡量去做，尤其是我哋去到咁嘅年紀，我哋唔需要再顧忌話我哋要唔好做啲乜嘢啊咁，其實調翻轉頭，我哋而家應該係我哋要諗下我哋點樣去。盡量繼續好珍惜咁要運用我哋每一日每一天seeking the days 所以變咗就係希望就大家都有相同嘅感覺，就喺呢套戲我哋要點樣好好運用我哋嘅每一個我哋生命每一點每一日嘅時間你好我企住，我回噴先。Hello， 我係 Rinka。今次咧睇呢套電影咧，其實好開心嘅，好開心嚇。同阿潘一齊做即係呢個電影入邊嘅夫妻咧，好多學習，好多學習。我諗咧就係喺呢一套電影帶到俾我嘅呢啲嘅睇法咧，就係如果你哋記得個劇情入邊咧，其實我係嬲咗佢10幾年嘅我係懷疑佢曾經係有婚外情嘅，咁但係咧就係一路咧都冇溝通，一路咧都喺度個心入邊咧就係好嬲咁直至到最後咧就即係有一個好坦誠嘅一個大家係。即係將呢件事講出嚟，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喺社會入邊有好多嘢咧，好多夫妻咧可
可能好多嘢咧都未係可以好坦白咁樣去講出自己心裏面嘅一啲嘅即係諗法啊或者感受。咁喺呢一度咧就我覺得呢度好咯。啊咁佢帶住我去一路咁樣去進入嗰個劇情咧。啊佢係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即係演員嚇。咁所以當中同各人William好多謝你啦。敬請嚇。咁大家咧係都係拍得好開心。咁入邊有愛情啦，有親情啦，有友情啦，係咯嚇。咁其實咧就係好多呢啲咁多嘅情嚇，我哋都好珍惜，係嘛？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年紀，更加要珍惜嚇，好好咁愛佢身邊嘅人。OK， 好咁啊，仲有冇邊位啊？跟住咩意思講？咁多謝呢兩位啊！跟住你應該係應該係光明會嚟，光明會嚟即係做另一位關人啊，關人咧就係本人唔係佢做嘅，不過我覺得佢做得唔好即係我唔簡單幫手，咁啊俾人知我睇先。Hi， 我係子維，我其實我冇乜特別嘅感想嘅我。子維係一個同我性格好相反嘅，因為子維係唔認真工作嘅，子維係一個好滿世不公啦，跟住反叛啦，跟住蛇王吞波嘅人嚟嘅，係啦。咁但係佢就因為佢俾佢老闆感動咗，跟住所以佢就改邪歸正咗，係跟住真係冇乜特別嘅感覺，即係我都幾神奇啊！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我記得之前咧，我喺 CY 做過 intern 嘅，佢哋咧2年前出咗一套叫 Shine Movie 嘅微電影，係啦。咁我哋嗰陣時都係啲即係前後左右幫下手咁啦。我哋出邊有個攤檔嘅，入邊有啲 MC 啦，即係可能阿朗嗰啲就知啦。佢哋片唔係咁，跟住但係而家就好似我自己都參加咗入邊啦，所以都係另一個體驗嚟嘅。我覺得幾神奇啊，因為冇諗過會同埋一份啊嘛，咁樣，所以係咯，即係好勁啊 William， 係多謝你。咁多謝邊位啊？最佳女配角咧都未必真係做好長，做少少都有好過嘅，所以咧其實佢個發揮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好感動咧。你嗰得場位咧都係其中一個人嚟啦。咁不如你又講下你對呢個片，或者你覺得呢個角色或者呢個片俾你有咩感受？個感受咧就係即係希望每時每一刻都知道自己究竟想點咯，唔好等死先知道自己想點咯。即係我少少岔開咧，我哋琴日咧就同一班中學生咧去分享一下關於佢哋自己想做啲咩，想分享啲咩。但係咧，我發覺咧，佢哋有一個中心點，都係希望同家人、同身邊嘅人咧，可以用愛同埋誠懇去互相相處。咁我都希望我哋真係唔係等到死先至知道要去愛人或者珍惜人，而係幾時都知道可以真誠去愛、真誠去感受、原諒、寬恕，大家可以好好地相處。係，仲有邊位 ？Libby 出嚟，嗰個角色。咁但係咧呢個角色好慘，咁啊做啲好慘，俾飛仔飛。咁你有咩感受咧？即係 Andrew 嘅角色係我分享下。即係我好少做，我好少會拍咁多個 shot 啦，其實係咁我覺得即係思婷同我個人生都有啲似嘅，即係除咗我唔係賽跑冠軍同埋成績好好之外，咁我覺得成個拍攝都幾即係幾 inspiring，因為都好少會即係嚟啦，好少拍咁多個 shot 啦，會記咁多個台詞啦。咁係咯，仲有因為我拍嗰陣成日都唔記得台詞咧，即係好多嘢導演包容啦。咁樣同埋係啦，多謝阿潘佢幫我即係一啲演技上，即係可以幫我調整下啦。咁樣咁同埋我覺得其實因為個角色同我好似咧，咁嗰個得着就係我覺得
即係原來同屋企人嗰個關係係要即係一定要建立咯，因為原來係可以即係原生家庭可以好大影響啊。因為我自己都可能都係以前都冇咁大自信咧，就所以我哋有啲遲啦，但係可能因為我自己屋企都係即係可能唔可以話關係唔好咯，不冷不熱咯，咁就會有少少共鳴咯。但係我又覺得都幾開心嘅成個拍攝，咁我會係咯，就係多謝 William 俾機會咯。阿啲成日呢個嚟，即係我演技班嘅同學仔，我不如做一個特別嘅角色，不如你講。大家好，我叫 Dixon。其實我參演呢個電影又好，或者都係阿 William 揾我啫。但係我其實咧，我係門外漢嚟嘅。咁但係我喺裏邊咧，我感受到哇！我啲話劇發燒友真係好犀利㗎，做得咧又似喎，同埋咧不停咁樣跟住阿導演話點樣又做點樣咁犀利㗎。咁仲有其實我睇落去咧。最犀利咧就係我哋嘅導演 William， 真係好辛苦㗎，乜嘢都差唔多佢都做晒咁樣。我建議，哇，好似導演咁，真係出邊啲導演咁架生又齊啦，又點樣教佢哋點做啦，哇，好犀利！所以我都體驗到呢樣嘢，我好佩服阿 William 㗎。咁其次咧，其他啲演員咧就大家都睇個劇情啦，咁哇個個都表現得非常之唔錯嘅喎，所以我都多謝 William 俾我去體驗到你哋嘅團體嘅發揮，我嘅精神非常好，我都要諗辦法，我都要深入啲再嚟鑽研下，或者去知多啲嘅咁樣啦。好多謝大家。William 個女啦，咁我叫思琪啦。我覺得首先好多謝大家真係好捧場啦，大家抽個即係個夜晚嚟咧嚟睇阿爸呢套嘅作品啦，同埋都好多謝各位演員啦，都好用心好落力去拍完成呢個嘅電影嘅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邊享受呢個嘢食同嘢飲嘅同時咧，咁我哋都繼續即係都聽下係啦阿爸嘅分享啦。係啊，咁點解會反過去頭先講咗啦？因為我覺得我同死神都係擦身而過嘅，我覺得我隨時都會死嘅，所以我覺得我會懷疑到係我遺錯嘅，但係咧咁啲遺錯都唔差啦嚇。咁我覺得咧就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機會死嘅，同你覺唔覺得咧？有時生唔生有人話會死咗咯喎，我似啊，其實有個。我以前嘅舊同事啊，即係我老上司，佢話死咗，你同我差唔多年紀咋，佢死咗啦，我覺得好詫異。而且真係死咧，其實真係好，啲人真係化學，特別呢幾年咧，我覺得真係化學。所以我覺得咧，死亡為我嚟講咧，好啲反思嘅嘢，真係要醒一醒。呢個係 last chance。嗱，我分享下我死亡經驗。係啊，我試過我死亡嘅經驗啊！我喺19年咧，我心臟病發，入咗急症室，咁啊心臟停頓。咁咧嗰時我停嗰時咧，我會有咩事發生咧？我就會去咗一個係好似啲沙漠嘅地方啊！咁咧，我去嗰個地方見到咧前邊好多人頭嘅，可能我去過係約旦嘅地方旅行啦，咁啊有啲印象咁嘅嘢，係灰黃色泥土嘅嘢咁啦嚇，咁我就會跌咗嗰堆人裏邊，咁樣突然間咧就喺啲人潮裏邊咧突個頭出嚟望前面，一個人嘅焦點都係向前面嘅，就好似帶咗個即係氧氣罩咁啊，過到一個咁樣。咁我就喺度望，我喺度腦裏邊諗住呢個係咩地方咧？我用好多眼睛望前面係咩？咁
我想揾緊個結果就跟住俾你劈啦，嗰啲故事咧喺後邊係拍醒我。木沙嘅啫，呢個就係我死亡經驗嚟嘅。嗰時我心臟停咗21秒，但係呢21秒裏邊咧就發生咗呢件事啊，所以我都喺度分享下俾你睇。原來我係咪去咗另外一個世界咧？我唔知，但係我嘅感覺就係、我係跌咗個地方係好似太空咁或者科幻嘅嘢咁啦，但係前面好多人頭，咁啊跟住孫悟空由天跌落嚟咁樣，突然間望出嚟咁樣，但係前面係好熟悉嘅，好似喺約旦啊、埃及啊嗰啲泥木、黃泥土屋啊呢啲咁嘅地方嘅，但係我好用力想望緊咩地方咧，係攞唔到結果。但係到嗰時咧，又俾啲護士喺咁噼啪，即係睇電我嘛，咁啊醒咗嘅。咁嗰啲嘢我分享下我個經驗俾你聽。我想問下嘢，即係你點樣睇咧？究竟做幾多嘢先至會上天堂？做錯啲乜嘢先落地獄？你個刻係會諗你究竟上天堂？嗰度應該就唔係地獄嚟㗎啦。嗰度唔知天堂係點樣，但係唔係地獄，因為唔恐怖嘅，係唔恐怖嘅，但係冇聲音嘅，係好靜嘅，因為去到地方好靜嘅，但係係好多人，即係捐出嚟好多人頭喺度，啲人帶住啲波咁嘅人頭嘅，即係我好似氧氣孔嗰啲咁啊，敲人嗰啲咁啊。咁望喺前面係呢啲係你去過，譬如你去到以色列啊、約旦嗰啲地方，就見到嗰啲咁嘅屋咁嘅地方。好，你問我經佢哋講多啲。唔係，我想問埋呢個問題。我覺得你裏面咧，你喺套戲裏面咧，尋到咧，即係個主角對嗰個家庭，即係佢阿媽、佢老婆啦。佢家庭同埋佢啲員工啦，就反思到佢做錯咗啲乜嘢而補救翻，咁佢就即係去諗究竟我會落地獄定係上天堂咧咁樣？你即係譬如如果你彌留嘅時候，你覺得你應該點樣？你會落地獄定上天堂嘅？我都係用翻最呢句説話，死神教嗰邊都有得佢啦。其實我盡力嘅做好我身前要做嘅嘢。我覺得咧，我最邊個信息就係、你做幾多嘢咧，就決定咗你將來會去邊。你將來係咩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我係盡力做好我嘅嘢咧，能夠做到死前無憾咧，我覺得去邊度都唔重要嘅。咁我嗰度咧，其實可能天堂同地獄係一主觀嘅感受。即係你覺得嗰種地方好慘嘅時候，你就嚟。如果你成日都好為開心走咧，嗰度我哋身邊都係咁。咁所以喺你個喺在生而盡量做到佢關心你身邊嘅人。關我嗰句咩啊？關心你身邊人做你中意嘅嘢，咁就已夠。呢個就係我嘅呢個責任。我希望能夠，雖然我都做咗都未做得好多嘢。所以我覺得天主都俾我死一次，呢啲重要嘅。咁希望大家同我一齊玩下，咁繼續咁其實我想聽下大家，因為其實今次分享咧，唔係淨係我講嘅，因為我講都係有問題。其實大家有咩感受嘅？阿蔡義文咧用嘅你其他演員嘅用出嚟表揚下每一個演員先嚇，唔使係，咩演員先？呢最呢個最其實我有啲認唔到啊。咁呢個蔡健文咧係即係想做一個角色啊，咁但係你又點睇做嘢睇個片啊？你會咁因為佢都係我同我係即係信教嘅，我都唔信嘅。你講？多謝呢啲人邀請啦，咁可以學習下咁樣拍攝啊嗰啲嘢，都好認真嘅。我發覺佢真係咁，同埋構思嘅時候咧，佢都不斷究竟用咩主題啊咁嗰啲，即
即係佢有套劇㗎啦，心裏面。咁跟住用乜嘢可以配合到咧？覺得好認真。每一詩，即係你覺得咧配樂啊，你有冇留意到咧啲音樂配落去都令你聽落係配合翻嗰個畫面嗰啲嘢嘅，咁佢做得好仔細。即係你配落啲音樂啊。即係佢係無一絲不苟啦。即係拍嘅時候咧都好認真嘅，即係唔好啊個鏡頭點啊，佢都會不斷咁跟。咁我覺得佢做得好認真。咁個主題就非常之好啦。咁其實咧就我覺得就唔係話係上一年紀先至諗下做得好唔好啊咁樣，其實就可能其實係每一個階段咧，因為唔係話去到老師係諗下我之前做得唔好啊，先去補救咁樣。咁其實係話我哋咁樣睇咗套戲之後咧，可能係其實每個年齡咧都係一早都要去會我哋做反省啦，係咪？如果係我哋教學嘅話，咁其實喺我哋生活裏面一個禮儀裏面，每一個節奏裏面，我哋都會係透過天主喺裏面帶我哋喺每日嘅完成咗之後交託俾佢，然後咧就去反映翻有冇咩做得好啊，或者做得唔好啊。咁第日睇係咪要修補啊，或者做翻一啲嘢，咁樣可能仲早啲做咧係更加好啊。咁我相信阿祥仔咧，佢就係咁諗嘅，所以佢先帶出咁嘅構思係，即係佢復傳覺得好緊要，即係有啲最緊要有心帶出啲好有意義嘅嘢，點嘅嘢去做反省。咁我好多謝你啦，俾我有欣賞到你嘅作品。好，多謝你。講幾句啊！你想影嘅樣又要出嚟嘅，唔想影嘅樣我唔影出嚟嘅。講幾句咧，其實男仔咧係我即係我忠實嘅伙伴嚟嘅，因為佢成日都揾佢幫手做啲即係收音啊、打板啊好多嘢。其實好多嘢想做，好似想做導演咁樣，想拍即係寫劇本。因為你有咩感覺？大家好啦。咁其實即係我由小學嗰時，寫我啲字嗰時咧，其實我真係係都中意係演戲同埋嘅，因為我寫我啲字都中意演戲同埋做編劇嘅，即係我啲字係有咁寫過。直到而家上到中學啊，之後都會有呢個打算咯。咁當初William 導演去揾幫手嗰時，其實William都係自己至愛嘅嘢嘅，咁佢都好平衡，咁佢可以睇得起揾佢幫手。因為William都係自己中意做嘅嘢嚟啦，雖則話呢啲小角色咁樣，其實佢真係佢可以點咗佢一條火咯，可以發亮咯，真係雖然就冇乜點演過，但係一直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呢樣係一個好好嘅事。同埋呢樣係我自己嘅志向嚟嘅。咁但係我就想呢樣你下次你真係唔好再試下揾我做幕後，我都想試下做主角。我哋希望可以唔好講話主角啦，因為我自己都想有，即係我之前因為我中意睇戲咁樣，我有時見到啲角色咁樣又唔好話似，但係都想去演咯。咁希望如果下次有機會可以試下揾佢演，咁啊最後。所以咧就唔想翻晒。咁有啲講多啲個人好想講嘅，我覺得講得快咁出嚟講。咩人咧就在座都可以嘅，在座有邊個可以嗰啲啊？睇完有啲咩感想？邊個？阿朗咧，呢個係會嚟嘅，阿妹，咁一人係講幾句啦，係。咁我都係教我嘅，咁都好佩服大家，即係尤其是滕生啊，因為我都即係 CYA 頭先即係都提過，咁喺 CYA 嗰度做，咁咧都試過做少少嗰啲
短劇啊嗰啲咁樣啦。咁其實咧，或者拍少少嘢咁樣，咁其實發覺咧，就算拍幾分鐘咧，剪幾分鐘咧，其實都係超級大工程，要搞幾個鐘幾日嘅。咁何況咧，哇！呢套片我見咗成個幾鐘咧，我諗應該係搞咗好耐咁，同埋係好有心機咯。即係我覺得好睇到大家嘅嗰團火啊，先係啦都睇到。咁所以我都覺得好欣賞同埋好覺得即係多謝大家嘅用心。咁嗰個信息咧係咯，都好認同大家分享啦。咁我自己就即係有一個位就係因為佢講到好似佢講到十惡不赦咁啊嘛，即係講到嗰個主角咁樣，即係話你做盡衰嘢咁。跟住我心諗咦，佢有幾衰咧？其實即係有冇殺人放火啊？冇即係係咯嗰啲咁樣。但係咧，我就喺度諗啊，其實可能都唔使話即係去到好衰啊，要殺人放火啊嗰啲位啦。即係其實可能嗰啲唔同屋企人溝通啊，又或者即係冇同下屬好好咁樣去即係對待佢哋啊。咁其實可能呢啲位看似好似冇乜嘢，或者我自己反思翻都係可能都冇話啲乜嘢好嚴重嘅罪行做過，但係咧呢啲咁樣好微細嘅嘢咧，其實都可能係好阻礙到我去愛人，或者好阻礙到我同天主嘅關係。即係所以我覺得其實好大嘅反思嘅，即係可能大部分在座嘅都唔會話即係犯啲咩大錯啦，但係可能呢啲位都好好嘅提醒，即係就算係好似微不足道嘅嘢，但係其實個影響可以好深遠咁樣。但係調翻轉，如果即係將呢啲即係好微不足道嘅嘢都改善咗啦，但係嗰個影響又好大喎，即係可以各方面嘅關係都好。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反思啊！多謝晒。大家嚟睇我片啦。咁今次唔係最後一場嚟嘅。點解我會搞到分享嗰個胡椒訂售 YouTube 咧？因為我覺得訂嘅 YouTube 要幾點擊都冇意思，即係大家互動添。所以有就演員嘅互動或者你哋嘅互動咧，你哋先係做到，你哋先係分享。其實呢個點子可能做咁點解咁嘅？咁落地咯，咁做嘢係咁嘅，有少少極端化。咁但係重要咧就係你嘅 feedback 先係最重要，即係你攞到咩翻嚟先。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嘅消息，俾大家去反思下係重要。大合照。